大家好，又係我哋三台亂庸數嚇，又係庸嘅數啦嚇，我哋 round 5嚇，今個 round 咧有大事發生，勁抽啊！呢單嘢真係唔講笑，大粒花生喎，好鬼大粒喎，好似係牽涉兩個門派嘅鬥爭喎。係啊，唔係搞到兩個門派，我即刻想講啊，五掌門，佢使咗招降龍18掌係嘛？喂，其實呢單嘢真係好神奇，我哋初頭唔知㗎嘛，就淨係見到阿五 Sir 咧喺 Facebook 嗰度追擊有兩個真名真姓。其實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嗰陣時而家知啦，而家就清楚少少。係啦，咁啊追擊兩個真名真姓嘅人，咁呢兩個真名真姓嘅人咧。我一 check 咧，其實就係交涉嘅 bad list 入邊嘅其中兩個名嚟嘅。哦 so does 咩？係啊，即係同我哋都曾經有瓜葛嘅。咁交涉 blog 人咧有個規矩嘅，就係你喺我哋嗰度個台，喺我哋平台上面牽涉人身攻擊啦，或者係謾罵啦，咁都會俾我哋 block 嘅。咁我哋已經係曾經咧。因為俾人話我哋冇呢個言論自由咧，已經 release 過一次啦，全部特赦，之後再犯先至再 block 佢。咁你都幾好心地喎，費事俾人有話病啊嘛，係嘛？係啦，咁呢單嘢咧就一開頭就係見到阿五 Sir 出江湖追殺令，就追殺兩個真名真姓嘅朋友。唔係真係唔知咩事㗎，拗晒頭啊！嗰一下真係啊，跟住話告誹謗，哇，好嚴重啊咁樣。係啊，呢個係嚴重嘅指控嚟嘅。但係真係告得到喎呢單嘢。係啊，因為呢班人就其實唔係一兩個㗎，只不過有一兩個好真性情啊。係啊，咁就真名真姓喺 Facebook 用自己名咧就出呢啲不符合事實嘅一啲誹謗啦。咁我哋咧就研究過，亦都問咗相關嘅法律界人士咧，了解咧呢單嘢有冇 case 嘅其實。咁原來咧點解阿五 Sir 今次會咁嬲咧？就係因為對方咧就出咗一張相，就話五 Sir 咧專係偷影人裙底嘅，並且就係話咧阿五 Sir 嘅所謂決定性瞬間咧就係影裙底啦。影裙底。咁呢單嘢就傳到咧好多人啦，即係可能大家未聽過嘅唔知啦，但係其實牽涉嘅人都唔少嘅。喂，所以呢個係真係告得嘅，因為呢個係刑事。仲有啦，分咗嗰兩個真係咧係好好心地冇乜嘢嘅啫，係俾人碎咗，又用真名喎。係啦，因為原本嗰個群組嘅人咧都玩開分身嘅，即係好多假嘅，好多假身份講嘢咧，你係捉佢唔到嘅。啱。咁但係又唔知點解，始終有啲人係比較天真啊嘛，天真啲咯，即係俾人碎一碎可能，跟住就用可能費事轉啦，或者唔識轉個牙卡咧，咁咪賴咗嘢。係啦，咁啊話説就係呢張相啦，係啦，咁幾好啊，影得幾好啊，冇乜問題啊。其實呢個構圖就好多電影海報都係咁。係啊，冇錯啊，好多電影海報都。同埋呢個係嗰啲咩 show 嚟㗎嘛 ，fashion show 定咩嚟㗎？咁當時車 show 嚟嘅，當時佢哋就冇咁樣 show 出嚟嘅，淨係一張相，淨係一張相圈住阿五 Sir 個名同埋決定性瞬間，咁咪大家都覺得，好似真係喎，即係俾佢哋斷章取義講到好似真嘅一樣。咁咧就好麻煩啊，咁樣就唔係幾好喎。係，但係因為佢哋呢個指控係刑事㗎嘛，係，咁所以牽涉一個刑事嘅指控，咁所以呢一次嘅誹謗咧入到嘅機會就相對大好多。咁同埋阿五 Sir 咧就出咗好重要嘅證據。係啊，其實呢啲嘢係有 record 㗎嘛。係，因為其實呢個 event 咧係2005年咧中國呢個桂林國際攝影節嘅活動嚟嘅。係啦。咁阿五 Sir 係嗰啲相啊係講緊啲學術性嘅交流嘅啫喎，其實。成篇嘢咧，你睇埋前文後理咧，佢就係 challenge 緊一啲去影車模啊，即係呢一個風氣。個風氣其實係一種攝影嘅反思。係，但係你屈佢影裙底。咁其實呢個真係好唔要得，即係冇嗰樣整嗰樣，生安白做。生安白做。即係其實咧，咁樣屈人係真係好差嘅。咁因為係同一班人咧，所以我印象深刻㗎。唔係好難嬲啊！呢單嘢係。其實我之前都係受害者嚟嘅。係啊，我知啦。你當年你 Out7Lab 1.1俾人哋話係貼牌啊嘛。因為我係好早做啊嘛，即係。係啊，因為點解我知道咧？就其實佢哋嗰張圖執得俾我睇，我哋嗰時傾過偈嘅夜晚食飯。錯咗啲乜嘢啊？
佢張圖冇俾我睇。啊係啊，你咁大人乜你又唔俾？唔係，唔好咁講，唔好咁講，佢係俾你睇先啱嘅。我係問好多前輩嘅。係，咁啊，我哋啲後輩。即係我唔係淨問，我唔係我哋後輩啊嘛。你好後生嘅平輩。所以其實好多人都知道即係嗰支鏡咧係我哋香港 design 香港做嘅。即係起碼我哋當然係你可能冇，即係你冇錢，即係自己做間廠嚟做啫。你俾人做，其實所有嘅人都唔會自己做晒所有嘢㗎啦。其實我好嬲嘅就係因為佢哋講到啲真嘅咁。係啊，因為講到真嘅咁咧，咁就變咗我哋就必須要拎啲證據出嚟證明自己唔係喎。但係其實嗰啲嘢我冇必要俾大家睇㗎嘛。即係我做乜要俾你？因為呢啲係商業機密嚟㗎本身。即係點解我要話俾你聽？我訂咗1000件嘅鏡片咧。冇錯。如果即係其實唔應該喎。咁呢單嘢勁過毒瘤明喎，你嗰個。呢單嘢勁啊！真係屈啦，俾人。勁過毒瘤明喎。但係阿伍 Sir 慘啲，我覺得今次。慘係，因為佢係侮辱佢嘅人格。係啦，咁但係佢嬲到咧係鬧埋人哋祖師爺喎，係啊，伍嘉林先生。哇！呢個都殿堂級攝影師嚟嘅。係。咁其實點解咧？就係咁啱呢兩個真名真姓嘅朋友咧，就真係喺攝影假期嗰個群組啊！攝影假期係一個群組嚟。係。咁以前亦都係一個 YouTube channel，有好多好優質嘅影片喺 YouTube 嗰度都 search 到嘅。咁係拍 Leica 嘅，主要係 Leica 群組嚟嘅。咁嗰班人咧有一個導師，咁個導師就叫 Leo 啦。咁唔知點解今次咧阿 Leo 又好撐自己啲會員，又赤膊上陣同。不過又好咩？不過我又好理解阿 Leo。因為咧我識好多攝影師咧，專業嗰啲咧，尤其是影得到相靚嗰啲咧，都係。唔係好中意阿伍 Sir 嘅。點解咧？佢可能覺得阿伍 Sir 咧就係識寫啲文章啊，噏兩句咁，但係又冇諗過人哋背後人哋做咗好多嘢噶嘛。即係攝影師有時都係會咁嘅心態，就係自己影嗰張相好勁好靚，你唔識影相咁樣，佢會咁樣去諗嗰件事。咁我又唔係覺得阿 Leo 係一個好差嘅人咯，佢係叻嘅人咯。不過可能有啲嘢就係又可能其他人講兩講，咁佢又。條氣頂住，唉，其實一切都係一啲信錯，即係學阿嘉豪講，開頭好鬼多假人嘅，咁啊有兩個真嘅咧，戇居居信錯咗，咁跟住佢嗰啲唔係啊，其實呢啲唔係一朝一夕㗎啦，應該係咧一路，因為我都聽過好多人都講阿伍 Sir 嘅。喂，其實我呢度都幫阿伍 Sir 講少少説話，即係我都係學術界喎。即係其實咧，尤其我喺中學唔同嘅中學做顧問嘅時候咧，香港嘅攝影課程喺中學 level。基本上有接近一半嘅參考資料咧，全部都係伍振榮呢3個大字，全部都係佢著㗎。咁要知道咧，以前係冇互聯網㗎嘛，咁我哋點樣傳遞信息咧？即係師姐傳道授域解惑。我都識嗰啲，我識好多做傳媒啊嗰啲都係上過阿伍 Sir 堂嘅。喂，其實喺嗰個年代，你係要咁樣由基礎學起㗎嘛。你唔會，你係大學教授你就走去鬧話個幼稚園老師無聊，唔會㗎嘛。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大家都唔同 feel 嘅。係，大家唔同 feel 嘅，即係無謂。我舉個最簡單嘅例子啦，即係好似喺科大做金融教授嘅，咁佢都可以炒窿股票啊。係啊，絕對啦。你喺 Goldman Sachs 嗰度做炒家嘅，話俾你聽啫嘛。你笑佢炒窿股票做乜啫？係咪唔關事嘅？其實都唔係嗰樣嘢，即係佢係教你一啲基礎知識。係咪？如果你冇嗰啲基礎知識，你又點樣做 Goldman Sachs 嗰個炒家咧？係咪唔會㗎嘛？因為我覺得成件事係好荒謬。冇錯，唉，都係唱首歌先啦，唔好講笑。文人相輕，唉，大家都係嗰個 feel 嘅。其實咧，已經而家我哋攝影界咧，即係個市場係細啦。香港其實都係嗰句啦，攝影界唔使團結。唔使團結，但係攝影界咧要做好自己。我最近學到樣嘢啊，唔係做好自己咁簡單，我做好自己都係錯㗎。因為做好自己，如果你係一個衰人，做好自己咪更衰㗎。咁所以咧，做好自己咧，呢個阿超孫嗰個超孫嗰日我睇下超孫 IG 佢有佢 post 咗呢個嘢，哇講得好啱，原來我一路搞錯咗，原來應該係做好自己，仲要做好一個好人。
有善心，係啦，有善心，所以呢個嘢又會俾人斷章取義噶嘛。我咪做好自己，我係一個 PK 嚟㗎，永遠做一個大 PK 啦。而家景 Sir 講得好啱，多啲做善事啦，唔該，唔好咁多紛爭啦。過嚟做善事，首先你過嚟上我堂先啊。唔係你當你好興嘅時候，你就捐200蚊啦嚇。唔係，但係好多呢啲花生友啊，即係自從我又要講啦，即係大台佢哋有一班群組就係嗰班人，次次都係你呢班人。咁大佬啲俾人，你其實你喺個個群組嗰度俾人 block 晒，自己都冇癮啦，何必啫？咁啊，其實我都唔係好明嘅，有啲嘢，即係我自己一路都冇理啲事噶嘛。譬如你即係其實冇乜時間理嘅，其實啲嘢係應該，即係譬如你影相，你真係好話俾你聽，我好專注影相啊，但係你好多搞咗好多嘅事，其實係。咁你即係專注影相係搞啲花生嘢先，即係呢個你根本就唔係對呢個攝影或者呢個藝術嘅嘢係有冇錯放落去咯。同埋一樣嘢就係我以前我係讀 design 噶嘛，讀廣告噶嘛，我哋睇一張相咧，唔係睇嗰張相靚唔靚啊。唔係，我就覺得冇咁多道德拍你班啦。即係我想講咧，即係唔係淨係睇張相靚唔靚，係睇整體。就算我望一個人睇一個人，我都睇整體，唔係淨係 focus 一樣嘢。冇錯。即係我所以覺得，如果而家做攝影好，即係可能玩咗攝影好耐，跳唔出嘅，除咗嚟上我堂之外咧，就係佢真係去了解下一啲設計嘅嘢，或者將自己嘅眼界冇錯睇開，眼界應該要睇遠啲嘅。呢度又講下啦，既然係徠卡嘅群組，徠卡嚟緊部 M11P 咧，就有個新嘅功能，就可以認證嗰張相嘅真偽。咁其實呢樣嘢對於新聞攝影嚟講係好重要㗎嘛。係啊。嗱，我呢度就要講啦，阿伍 Sir 嗰啲著作咧，佢嘅碩士論文咧，就專係研究啲相嘅真偽，係好多外國嘅出名嘅學者都晒 take 佢嘅作品嘅。咁喺咁樣嘅，淨係呢樣嘢啫，我覺得已經係值得我哋去尊重啦。即係都唔講尊重啦，值得大家即係唔識嘅，你唔使踩人噶嘛。唔係，同埋攝影唔係單係靚唔靚嘅分別。係啊，真係好傻啊呢件事。好多嘢咧係喺內邊嘅，唔係外邊一個表象可以睇得到嘅。同埋我成日覺得你哋啲人咁高啊，即係你個水平咁高啊，你踩低人你唔會高咗㗎。係，冇錯。係咪？絕對係。你本身高嘅話，唔係啊，你唔明啊，未威過。真係呢句係，唔係有啲人真係咁樣嘅啊！真係，即係譬如咧嗰啲新娘，即係某人即係譬如嗰啲結婚嘅咧新郎新娘，係啊，佢永遠搞結一次婚，永遠啊！佢永遠搞佢個婚禮搞到好勁啊！就係點啊？佢人生未做過 event，佢要搞個勁嘢啊嘛，即係要威俾人睇啊嘛。係呢個係事實嚟嘅，一樣。呢個道理係一樣。呢個係事實。都係啊，請 Sir 道出咗個真題。唔係未威咁咪，其實有乜幾威啊？你到你威完之後，冇錯。其實好慘㗎喎。冇錯。你將個人貶低咗，然之後嗰個人幾慘。我最近先睇翻阿劉錫明嗰單嘢。係。即係俾人話毒瘤明，其實佢如果冇呢單嘢嘅時候，其實佢可能已經好紅咯喎。係啊，佢上緊位㗎，當年。真係好慘喎！你俾人哋咁樣講完之後，其實一件事係佢可以衰咗好多年。係，即係有冇諗過呢個係一個問題咧？你哋講一句嘢，令到人哋可以去到咁樣，你係咪真係好開心先？人哋衰就好開心，呢個係一個問題。所以咧，對於真係有人俾人屈，即係我哋雖然覺得講呢啲我哋好危險㗎，我哋三個覺得好危險，但係我哋覺得成頭汗啊，點都要發聲。點都要發聲，唔可以咁樣無端端即係咁樣俾人屈嘅，仲係擺明係即係人哋有晒證據嘅，你擺明係將啲嘢咁樣嗰啲，你以為你咁多個人喺度講就係事實咩？喂，同埋你料到啊，伍 Sir 去 challenge 你究竟係咪一個真正嘅 Leica Academy 嘅導師？呢度啊，你已經係蝕晒啦，即係喂。其實有晒 email，咪啲人問 Leica，就算你係啊 Leica 都未必認啊！依家即係我好清楚啲品牌啊，咪好驚呢啲嘢咯。係啊，係咪你搞呢啲嘢就自己蝕底？跟住Anthony 嗰個 post 先正，即係 Anthony 以前係 Leica 代理嚟噶嘛，又係做過攝影雜誌。係啊，即係佢講啊，真係有說服力啊。Artboard 嘅，佢呢個寫得真係寫得好好啊！即係。無謂啦！其實咁樣講啫嘛，你喺個網度咁樣話人哋之後，你係咪揾多咗好多錢？係冇錯，即係損人就不利己，損人不利己，呢啲咪笨實啦。
係啊，冇錯。真係好不知所謂嘅，我想係咁樣講嘅，因為點解呢個係咧令到人哋咧會好唔舒服，好唔好？同埋阿伍 Sir 呢個年紀㗎啦嘛，你咁樣激佢，唔好話伍 Sir 啦，其他人都係後生仔都頂唔順嘅。喂，其實阿 Leo 都唔後生，起碼有頂唔順㗎。即係呢啲係好冇禮貌啊，基本嘅禮貌都冇，又冇咗呢個互相嘅尊重。其實即係攝影界唔使大團結，但係起碼有互相嘅尊重啊。咪做好人。唔係成日做錯，心存善念。係啊，唔係其實好簡單啫嘛，睇到個作品㗎，你影相個人，即係其實個作品係睇到反映到個人嘅。冇錯，你一定知道，見到嗰件事開心，唔使好高技術嘅，你個心係開心，係一個好嘅人，你其實影張相就好㗎啦，唔使話要鬥咩技術、燈光所有嘢嘅，你嗰件事好自然就做到出嚟嘅。呢個係就係藝術啦。即係你街拍，你影到決定性瞬間又好，有錯視又好，啲光影好靚又好，都唔係你 create 㗎。人哋打燈我又睇唔起你，咁有咩意思啫？我成日咁講啫嘛，你啲相今日睇覺得冇乜意思喺街拍，10年後睇下咯。係會唔？我都幾後悔嗰陣時冇影多啲街拍。係啊，而家冇得影啦。咁又要等多個10年咯喎。唉，總之咧，嗱，等我嚟彎噏呢件事啦。係啊，得你有資格啊嘛。唱歌先。其實大家互相尊重啦。人咧總係會有錯嘅。Andy Sir 咧鑊錯咗，咪認。你錯咗啲乜嘢知唔知啊？你真係冇買鏡頭。我買咗一陣再講嚇，冇成日都催我買嘢嚇。嗱，其實咧買咗未啊？我係唔俾機會你講。其實咧，唔好再。其實沙龍界真係冇理由唔買135去。萬馬奔騰一定要買啊！呢支鏡。咪咯，萬馬要買歪鏡。你買埋咯。你淨係買你唔好搞住睇佢講埋先，佢唔記得㗎啦。你哋兩個喺度咧，搞到我咧真係乜？喂，你又係叫我哋講嘢嘅，你又話 happy 喎咁樣，咁我而家講咁多嘢，你又唔 happy？咁你搞到我唔記得嘛？你都知啊。講。咁唉，大家放低少少啦，即係基本上咧，雙方我哋都覺得都係好人。係嘛？肯定係嘅，因為嗰個導師阿 Leo 啊嘛，啲相影得好靚嘅。係啊，有修養嘅，冇理由。我覺得係俾人煽到咁樣咯。冇錯。其實好多嘢咧，只要收一收火咧，大家即係飲杯茶、食個包，咁咪搞掂咯。其實應該咁樣啦，即係你識欣賞人，又可以欣賞下自己。係，你就唔好批判人哋，但係就抬高自己，咁啊冇意思噶嘛。冇世界。冇錯，係咪完㗎啦？哇！投降基本嘅禮貌啦，基本嘅尊重啦。我哋改新嘢嗱，我就真係買咗嘢㗎嗱，到咗添。點啊？今日到唔收貨啊！今日到唔收貨，5000銀㗎，係4899。喂，我買埋個 Care 啊嘛，喂，好容易跌爛㗎。嚇？做咩唔用？今日用呢部機拍咧？嚇！咁我用咗呢部機拍，咁我點講咧？嗱，呢部機冇話半個鐘頭熄機啊嘛。冇啊！呢部我請緊要個數據，我即刻有。我條片應該係聽日，應該今日晏出㗎啦。佢咁想講呢件嘢，就係佢準備出片啊！196分鐘，2嚿電一齊用揸光晒啲電。咁好犀利！都冇停機，亦都冇過夜，亦都係用晒啲電。點解我買呢個 DJI Pocket 3咧？基本上咧。送俾我㗎嘛？一知道所有啲 spec 啊同埋咩咧，我已經瞌埋眼去買咁滯㗎啦。因為呢支嘢咧，其實就會代替我呢嚿。係呢嚿 GoPro 10都幾好啊！呢部 GoPro 10唔錯嘅。賣咗先講嘅嚇？你唔需要俾我要買。唔係，通常咧，我買呢部之前咧，我考慮過咩咧？考慮過 GoPro 12啦，因為我已經跳咗11冇買啦，咁啊到12啦，咁想買12，之前出咗 Action 4喎，Action 4係好勁，我買咗啦，係啊，咁 Action 4跟住我想買 Action 4嗰陣時咧，有人信師傅咧就喺度帶我，佢話 GoPro 12 1寸 sensor 啊，咁嚇，咁我又等咯喎，等 GoPro 12，點知佢又唔係1寸 sensor 喎，咁你等到啦而家，咁結果我等到呢個應該係真係1寸。
佢係 crop 咗上下啫嘛。而家16:9嘛。佢16:9 4:3啊嘛，咁你梗係用唔晒㗎啦。係咯。咁呢個唔算嗱，但係佢有一個嘅，如果你無端端咁樣拍直到呢啲拍呢啲咧，得3K。係因為點解咧？因為好佢唔簡單。喐呢個，佢就咁就咁吸兩邊啫嘛。點解咧？佢唔喐呢個，因為你個鏡頭你唔可以咁樣啊嘛，你唔可以咁樣啊嘛。咁其實你都係可以影，其實3K 都夠啦，擺喺 IG 啫嘛，最多都係揾翻啲 shot。所以好多人咧講嘢，我覺得唔係好咩嘅，因為事實上佢呢個嘅 4K 呢個1寸 sensor 咧，我話俾大家聽，出嚟嘅畫質係好到冇得頂㗎，好似小米嘅手機咁啊！唔係勁過啊！咁犀利，好勁！呢架機嘅畫質係勁到唔信嘅，我覺得佢係比1寸 sensor 更勁。你要俾我講先得㗎。好，俾你講。我攞咗呢支嘢，我喺日本拍咗7日，用足7日，有60%至70%嘅片都用去拍。哇！真係唔係？我攞咗支咧DJI 嗰支 mini 㗎嘛，嗰個 gimbal。我係收埋咗落個篋度，冇攞出嚟用過。剛才你到之前，我睇過啲片啊，靚到黐線。咁下次Sony 再出 Set V 乜乜，唔係我覺得點算咧？唔關事嗱，另一樣嘢嗰個咧有另一個好唔同嘅。但係如果你話自己拍 vlog 講嘢咧，呢部機咧係方便嘅，所以咧我相信 Sony 見到㗎啦。咁你會點揀咧？我會點揀？我會兩部都有咯。我一定唔係因為我都有用 Set V1 㗎嘛。Canon 嗰部 V10咧？咩啊？嗰部唔使，嗰部算啦，嗰部算把啦，嗰部真係難搞啲。大家1寸 sensor 嗰部，我唔講。唔係嗰部真係唔得，震個貓喎，真係好唔得。嗰部真係唔得。就算佢唔震咧個畫，唔係啊 ，Set V1、2我都覺得正㗎，你問我。你嗱，同埋一樣嘢唔同喎，呢部機影相唔夠佢好喎。嗰部機同埋有 zoom 啊嘛，影相用翻相機啦。咩啊？咁啊係，嗰啲機好，即係要買嗰啲 X 鏡啊嘛，係嘛？得啦，買啦。不過呢支真係靚啊，咁鬼細真係。喂，好輕。如果呢支係 full frame，我一定買埋啊。呢支係 APS-C，你介紹下先啦。本來講緊呢支嘢㗎，而家講緊呢。佢就係咁樣啦，喺度引我哋新上市啊嘛，唔係因為呢個咧 APS-C 你貪輕巧啫，咁呢支真係好輕巧，你摸下上手真係好平衡啊！頂，我可唔可以將呢支插落 Set F 咧？都可以，都得嘅，不過像素係再細啲好夠咯。但係佢真係薄啊嘛，哇，好中意。2.9 cm， 好中意，太靚仔嘅啫。廣告賣完啦。翻唔到去㗎咯喎，兜翻落去個支嘢都。我哋知 Pocket 3未講完㗎喎。佢都有鏡插㗎嘛。唉，唔係啊，佢個鏡頭有個15mm wide angle。係有個15mm wide，真係好歪㗎。呢個咧20mm我都覺得夠㗎啦。夠啦。哇，15啊，真係你兩個人並排咧都係綽綽有餘啊。所以呢個咧拍 blog 嘅人咧，簡直係一定唔係。有一樣嘢你未講，佢嗰個追蹤功能，智慧型咩追蹤功能6.0啊，嗰個勁抽，勁到，嗰個真係好勁。咁我係 Sony 嚟㗎嘛，完全唔甩㗎。仲有佢嗰個咧，即係你擺個仲有產品展示功能，產品模式對焦，即係集國家之大成。我諗都係嗰個技術係咪其實係咪應該 Sony 嘅咧？應該係嘅。但係 DJI 都仲係蝕緊錢，都係。可能呢支嘢就翻本㗎啦。希望啦。唔係，但係 DJI 真係俾我嗰個概念咧，呢間公司真係好犀利。係，即係無論佢個航拍機，我買過2代嘅，上2代1、2我都有㗎嘛。第一代咧，我係拍片無端端燒咗啊，跟住咧換咗支翻嚟啦，跟住咧個支咧都係過唔到3個月我就放咗出去。咁第二支咧就哇正喎，又有咪又話好正啦，咁買翻嚟，跟住未夠正都係4個月。同佢就搞掂咗啦，冇即係冇乜用，即係對我嚟講呢一支咧就哇完全唔同啊！喂，咁其實 DJI 係唯一一個國產品牌係可以同 ARRI 啦、Panavision 啦呢啲牌子一齊，絕對係真係，因為電影界係用緊啊嘛，真係。同埋佢講真 DJI 嘅航拍機係冇得頂㗎啦！而家佢呢啲機，哇呢架 Pocket 3，我覺得。黐線嘅，你話拍波，佢唯一嘅嘢佢落唔到水咯。
咪有個殼㗎，應該佢有出殼㗎。落唔到嗱，落水我就會用翻呢個啦。會出殼，咁你唔好放啦。係，我未必放。我仲有一部，我放埋俾你啊。有兩部落水好啲喎，有兩個角度啊嘛。拍 3D 啊嘛。3D 咯，唔係你要買6部，人哋以前拍嗰啲360咧6部㗎嘛。你叫阿 Colin，佢又好中意一次過買好多。我有10都幾好㗎其實。而家佢喺日本啦，但係佢冇呢支嘢，咁唔早啲借俾佢。咪借唔到俾佢，我係唔可以借俾佢，因為係唔可以公開嗰陣時。但係佢有嗰陣時未可以公開㗎，真係。所以得佢有公開咯。好難啊！食得咁樣都食到啊！食自瘦啊！真係，唔該你咁瘦啊！食到點啊？冇嘢講㗎啦。唔係，仲有好多時間完㗎啦。喂，唔一定要。長到嗰個位嘅，未夠喉喎，夠喉㗎啦！我哋下個留翻 round six。round six 唔係有一樣嘢嘛，訂閱我阿 Andy Sir 個 channel 最緊要，唔好齋睇唔訂閱呢樣嘢咧就好，呢樣嘢唔啱嘅。唔係你都唔好 expect 個個都識你先得嘅，即係大家都去翻啊情事嚟，順便得啦，順便嚇。咁當然交涉現場，未我細佬點講？唔止交涉現場咧。訂唔訂咧好閒嘅，最緊要咧去交涉個 store 撳掣買呢支正，買呢個 Ultra Lab 嘅24.1.7啊攞嚟卡啊嘛嚇朗尼卡係啊，今次個 Hong Kong 咧冇調轉到嘅，正寫咁啊政治正確啦嚇，不嬲都正確。係啊，呢個線喎啊不過。朗尼卡大紅喎，我知道咧，而家我啲朋友啊，海外啲朋友，台灣嗰啲咧，全部買晒，一個都唔剩。咁連嗰啲鬼佬咧，都有幾個買咗，外國人都已經有幾個買咗。哇！佢哋真係開始紅，好癲啊！因為好多幾廿萬 subscribe 嗰啲 IG 嗰啲大號咧，佢係買完跟住 inbox 我哋咯。話喂幾時送貨啊？我望哇！即刻快啲送！用乜嘢佢出片又幫你哋手，好醒啊！咪而家威㗎啦，開始係咪開始望唔到人㗎啦？開始跳，準備踩低人哋抬高，準備踩低我哋兩個㗎啦！唔緊要嘅，你繼續你啲相咁渣㗎，真係渣啊嘛！你又冇講錯喎，真係我啲相都唔入流。又唔識拍片，好多人都唔識喎。係咯，呢啲咪就正確嘅反應咯。咪咁有乜問題啊？所以阿飛哥最近咧都唔使受咁大壓力。你又有新嘢？係啊，我見到啲花生炒緊啊，所以勸佢睇開啲。睇開啲。飛哥有咩事啊？又俾人搞緊。哦，咁冇乜嘢嘅。不過佢又比較一個，即係阿飛哥係一個比較正經。係啊，好認真，好認真，太認真，係唔需要咁認真就冇事。佢唔係好識講笑嘅，佢但係唔係個人差喎，佢喂揾你喎，喂，消費者委員，唔係佢係一個好老實嘅人，所以佢嬲我正常啫，好正常，因為我都明你係會嬲嘅。但係如果唔使咁緊張，其實唔使咁緊張嘅，唔使咁緊張啦。即係我哋過來人話你聽，唔使咁緊張嘅。咪啦，好啦，唔使食飯㗎啦 ，round six 再講。唔食咯，講埋佢啲風單先啦，豆漿就係咪啊？下彎講啦，未炒到出嚟啊！碟花生。好啦，拜拜。